啲十。即係琴日咧就有啲燒咗分幾鐘啦，佢話黐咗呢咗嗰啲核品。你哋而家有咩下一步咩打算？都好似俾佢揸住條頸咁樣㗎啦，都冇咩可以做啊！佢而家如果係咁樣，佢咪拆埋個圍網咯，再整翻個圍網咁樣，咪大家安心啲咯。啲錢咁你冇可能歸業主㗎啦，係你自己買，係你自己嘅疏忽嘅啫。價維修都12多萬㗎。擔唔擔心啲圍網安唔安全嗰個問題啊？梗係擔心啦，點解唔擔心？燒死人大佬點唔擔心啊？人心惶惶咁，又驚有第二次嗰啲咁嘅情況發生，點算好啊？咁你而家你可以點樣做啊？我都冇辦法㗎，咁呢我唔係我可以控制到㗎嘛。咁你擔唔擔心你而家呢個工程會爛尾？擔心㗎，會爛尾咁，擔心你自己又要再揾第二間公司去做，又阻晒啲時間咯。你自己嗰個戶係交咗幾多錢啊？大概10萬蚊到啦，見到係拆緊網啦，都換完網之後，我都希望屋宇署咧會再嚟做一次較大規模嘅檢查，究竟呢啲咁嘅棚網係咪合規？當佢做個工程，但係我哋個工程部俾人拉咗，冇人清楚過呢個咪爛尾咯。咁咪告我哋屋企，我哋要夾錢請過一個工程顧問。先至可以相咁可能有幾百萬要請個工程顧問喎，咁邊個俾個幾百萬？